我哋係咪過緊啲貴婦生活？邊個諗埋啲咁嘅？作為 full time mom，嗱你講先俾你講。feel 唔到快樂，點解我要去揾錢又要洗衫嘅？我哋屋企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。Do you want some love？起身，Mother's Day 嘅活動咁樣7點幾，我哋而家已經喺學校咯。嚇，我嘴好飄啊，仲未搽嘢添啊！哎呀，即刻搽啲嘢。幫媽咪拎住，幫媽咪拎住，拎住下邊。哎呀，Mother's Day 唔知咩 breakfast 啊？嚟睇下我嘴靚唔靚啦。Are you ready？ 我哋使唔使攞書包咧？定係一陣間先咧？如果咪拎住個書包好似黐線咁，係嘛？一陣間先攞書包，OK？提我記得攞書包，OK？你啊，冇書包㗎，如果唔係好落車 ，Go！ 哇仔，你唔好開門啊！嗱，等我嚟開門俾你啊！你千祈唔好開門啊！隔離係間棵樹嚟㗎。好啦，嚟 come on！小朋友啊，返學啦係咪啊？完成咗呢個 Mother's Day 活動，其實咧真係一班人啊，就企喺個 basketball court 嗰度，跟住然後就一齊喺度食包，跟住就入班房整下手繩咁樣咯，仲有油指甲油。邊個諗埋啲咁嘅活動？真係從來都冇諗過小朋友嘅活動原來可以多到咁樣㗎。喺呢度咧，好多家庭啦，佢哋都好難可以做到話係兩個爸爸媽媽都返工啦，除非真係好似我同學生咁樣比較彈性啦。非常之多stay home mom，因為唔同喺香港啦，即係可能你比較容易揾到人湊啦，即係有姐姐啊或者爺爺嫲嫲咁樣。咁呢度佢哋嘅操作是不一樣的。其實我真係一個有點超嘅媽媽，即係咧人哋成日話啊小朋友要贏在起跑線啊，學咩？我仔而家5歲啦，佢都未參加啲咩特別嘅興趣班啦。我唔覺得小朋友真係3歲4歲開始學嘢就一定快人一步，除非係個小朋友話啊我好想學呢樣學嗰樣去玩 OK， 但係你真係要逼佢咁細個學識晒啲嘢呢，我唔見得係真係咁就等於贏在起跑線。close 買啲嘢先。咁以前我教小朋友游水啦，咁其實都教過好多好細嘅小朋友，最細嘅學生係2歲，佢真係咩都做唔到。咁咧我都有遇過有一個學生係好叻嘅，4歲咧佢已經係有本事係學到4式咯。但係我喺佢身上咧 feel 唔到快樂咯，佢好似每一日就係跟 schedule 做嘢嘅機械人嘅感覺。當然係我遇到嘅例子係咁樣啦，唔可以話所有小朋友都係咁。我真心覺得咧，其實喺4歲5歲之前咧，你想佢真係學識嘢咧比較難，但係培養興趣、玩樂為主，我覺得係可以。攞先。其實唔係話咩外國輕鬆啲啊，啲小朋友就唔會要逼得咁緊，唔係噶。我蝦仔啲同學咧，佢哋好多已經係好叻啦，寫字好犀利啦，跟住然後話日上好多唔同嘅班啦，總之就係10項全能咁樣，絕對有嘅。但係你話我有冇壓力咧？其實我冇。唉，嗌咗杯咖啡先，如果唔係我口齒不清，唔知自己講乜。頭先我問佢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落杯咖啡先？佢話你要用電話落，我攞 QR code。我係咪老人啊？我想就咁對佢講，不如你俾咗杯咖啡我先啦，我要撳嚟撳。而家等另外2個 friend 過嚟一齊食嘢，做到好似我都唔使翻工咁。哎呀，你好啊 ，Hi， 呢2個就係、教你好啊，係啊。嗱拍 scan 呢個 QR code 大媽，你記住 scan 之前，你真係要搣下佢啊！我想講呢個係真嘅。我咩搣下佢啊？哦，即係 scam。佢哋話呢個 QR code 咧，佢哋會黐咗張紙上去 cover 咗呢個嘢咧，一嘟就係去收錢，你唔知攞你啲資料。致富之道，食嗌嘢食先，好唔專心啊個人。由於冇咩特別我想食啊，所以我決定食翻我喜愛嘅一個撻。有好多媽媽之間啲秘密要講，所以唔可以 roll 記。但係我可唔可以問你哋一個問題嗱，即係作為 full time mom，嗱你講先俾你講。我就自己揀嘅，所以我好開心嘅。我每一日都過得好充足㗎。佢係醫生嚟㗎，所以喺香港實在做得太辛苦啦。唔會覺得屈屈不得志咁樣 feel，即係覺得我醫生嚟，跟住我做乜？你知唔知頭先佢話佢個仔，你話你個仔寫你咩啊？我個仔喺呢個Mother's Day 嘅周圍全世界人都見到嘅版嗰度寫，我嘅 job 係 cleaning our house。但係我又覺得好 OK 啦，係咪？唔係，但係真心，我而家多咗好多自己時間可以做自己嘅嘢。你要唔要再翻工啊？
我要做都唔會打工啦。我知你係醫生，不如你開醫美診所啊！哦，邊個想啊你？我建議你我開醫美。俾你做白老鼠好唔好？係咪？我都 OK，我都 OK。喺呢度排，你唔收你考啦，得㗎。你咧，你有咩感受啊？你覺得？我天生中意做家庭主婦，所以其實我而家係完成咗自己志願，但我想希望再有錢啲啦。加油，老公！睇得勁開咯。如果我係裝我啲指甲啊，好我都好靚。好閃啊！我哋係咪過緊啲貴婦生活？係啊，我哋去打網球。係喎，係喎，我都覺喎，真係有呢個 feel。 10點半就喺度食 tea，係啊，之後仲傾緊去打 tennis。係啊，大家你覺得呢個生活好唔好？嗯。搏咩啊你？我揸住翻工，老公點解你唔俾心機啲？好，突然間轉換場地，見到學生又有活動啦，佢哋好鬼多活動啊！啲小朋友。Jace，蝦仔，佢跑800米冇減過速噶。有冇好感動啊？你可以跑幾多個圈啊3個。不停咁樣走，而家我揸翻我自己架 Volvo， 跟住然後咧翻屋企接米蘇同阿豆打針。一早7點幾有一個活動啦，然後12點又有一個活動啦，跟住個活動完咗之後，咁你離開咗，然後可能過一陣咧，你又要接佢放學啦。但係呢啲活動啲小朋友咧真係會好想你喺度啦，即係你去到你係會見到有啲小朋友佢爸爸媽媽真係去唔到啦，佢哋係會好唔開心啦，隻眼咧係周圍望咁樣。咁同埋我哋都應承咗蝦仔，就學校啲活動咧去到我哋都盡量去嘅。我哋屋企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，就係同小朋友咧要建立呢個互相尊重同埋互相信任啦。我哋應承咗嘅嘢咧係一定要做啦，做唔到咧千祈唔可以隨便應承。就算你應承咗佢，但係佢唔記得咗咧，嗰樣嘢我哋都一定會做咯。我覺得呢個係對任何一段關係咧都好重要嘅嘢嚟嘅。講到互相信任同埋互相支持咧，咁都想喺呢度借少少空間，感謝一直以嚟咧好支持我嘅觀眾啦，同埋品牌啦，令我可以做呢個贏在起跑線嘅媽媽。而其中一個咧真係同我一齊互相扶持成長嘅品牌咧，就係 Herbs Oil 啦。大概係4年前左右啦，佢哋就寄咗啲產品咧俾我試啊。嗰陣時我啱啱生完 BB 咧，成個人處於一個神經繃緊嘅狀態，新手媽媽嘅皮膚啊、壓力啊、睡眠不足啊，全部寫晒喺面上。對於試產品咧，我第一時間諗唔係好唔好用啊，而係安唔安全。因為 BB 長期黐實我啦，咁媽媽用任何嘅產品咧都係會影響到 BB。但佢哋嘅產品真係做到零刺激、零敏感，喺我最脆弱嘅時候用 Herbs Oil 真係好舒服。由嗰陣時開始咧，慢慢發現啊，每次天氣轉或者皮膚有狀態嘅時候咧，我都會好自然咧咁樣攞翻起佢哋嘅 SOS Booster 系列去用。咁4年以嚟一定有用過好多唔同嘅產品啦，但係 Herbs Oil 嘅產品咧，我係一直 keep 住都有回購，屋企長期有存貨。咁我都好了解呢個品牌噶啦。Herbs Oil 咧係2016年啦，由香港人喺夏威夷創立，佢係一個 Clean Beauty 嘅品牌啦。咁100% 純天然無動物測試，佢哋係由最初嘅秘方潔面鹼啦，慢慢發展到有護膚精華、面膜同埋護髮系列。喺2023年咧，仲創立咗佢哋旗下嘅護髮品牌 Nourish， 專門研究適合亞洲髮質嘅高效護髮產品。今年咧就係佢哋成立嘅第10年啦，仲記得當初同佢哋嘅品牌創辦人傾偈嘅時候，就感受到佢哋幾有熱誠，所以見到佢哋有呢個成長咧，都好替佢哋高興。作為一個見證住佢哋成長嘅忠實用家咧，咁我自己都好想推介2款我自己人生離唔開嘅 product 俾大家。呢支 SOS Booster 0秒保濕精華咧，相信唔係淨係我啦，係好多人嘅定心丸。每次皮膚出狀況敏感啊、泛紅啊、乾到裂啊，或者你唔舒服咩事嘅時候咧，用佢就一定冇錯。佢嘅 Skinatureship 護膚配方可以幫你修復皮膚屏障，佢嘅質地咧係好輕盈嗰種，真係0秒滲透，唔係講笑，唔會起擦紙膠水。同埋你用完之後咧，你後續嘅護膚品係會吸收得好多。而家轉緊天氣啦，我就會用咗呢個 SOS Booster 嘅0秒保濕精華咧，做一個打底，然後再會疊加埋佢哋嘅功能精華，例如呢一個月亮晚間換膚精華啦。咁其實佢又可以幫你去收下毛孔啊，去溫和咁樣去下角質，同時亦都有修復同抗氧化嘅功效。又或者想去下啲細紋啊、崩翻咗啲皮膚咧，都可以用佢哋呢個 Firming Concentrate。咁樣夾埋用咧，就可以配搭啲精華效果啦，皮膚嘅穩定度咧，亦都大大提升。如果真係有突發嘅敏感或者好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用埋佢呢一個2合1全效抗氧修復面膜。佢含有海洋幹細胞萃取、尿囊素、金盞花萃取，一次過就可以刺激膠原蛋白同埋透明質酸生成，同時可以抗敏舒緩。點解佢係2合1咧？就係佢有2個
嘅用法啦，可以厚敷或者係當 sleeping mask 咁樣用，好啱啲冇時間慢慢敷 mask 嘅媽媽。如果皮膚突然間爆發敏感需要急救咧，咁你就可以厚敷15至20分鐘，敷完搽翻呢一個 SOS Booster 嘅 serum 咧，你第2日就會睇到自己皮膚平復晒。如果真係好懶但係又想保養下嘅話咧，就可以當佢 sleeping mask 咁樣用啦，因為佢入邊有龍膽葉啦，可以促進角質細胞生長，可以改善皺紋。第2日起身啲皮膚係好軟熟啦，好水潤啦，就連啲細紋乾紋咧都淡晒。講完護膚咧，順帶一提咧，佢哋嘅護髮系列 Nourish 咧出咗呢個頭髮補充膠囊，咁我而家都試緊呢一個啦，咁我都想試耐啲咧，先至再同大家分享，所以你哋可以留意住啦。而家10週年佢哋全線產品有單件9折優惠，買3件85折，用我嘅 promo code 仲有額外95折，更多優惠詳情可以睇翻 description box。我知道我嘅 channel 有好多忠實用家㗎，所以大家咧千祈唔好錯過今次入貨嘅機會。翻到屋企收到咖啡，我哋咧係有 coffee 嘅 subscription 啦，每2個禮拜咧就會有咖啡寄嚟我哋屋企啦。跟住何生咧送咗呢一個杯俾我做母親節禮物，呢個係一個咖啡杯啦。咁咧佢就係呢邊薄啲，呢邊厚啲啦。咁佢就會令到你杯咖啡咧有唔同嘅感覺。點樣意思咧？即係呢邊薄啲，呢邊厚啲。一個杯同一杯咖啡就會有唔同嘅口感同埋味道，仲有體驗。Yummy, I love it so much。有好多嘢都係俾一個 guide 你啦，跟住然後你自己去體驗啦。咁冇話一定要人哋話呢邊一定飲落去，我就覺得酸啲，我就一定飲咗落去就真係酸啲喎咁。你自己中意嘅啫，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要有自由度。咁其實依家咧我就趕時間嘅，我點都要沖咗個咖啡先。世上有咖啡真係好幸福。我中意呢啲 coffee subscription 嘅，即係因為有時我自己有自己 preference，我會買一啲我自己飲開嘅。咁但係呢啲 coffee subscription 咧，佢就可以寄一啲唔同嘅豆俾你咯。咁你咪可以有機會試唔同嘅嘢。Speaking of that，subscribe 我 channel。Subscription is a good thing。今次飲呢個。呢餐豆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非常之容易沖嘅方法嘅，30 gram 啦。Smell good 你嗰嚿冇沖嘅，神尖邊嘅趕時間喺度燒一燒佢呢啲老公豬做埋咁嘅嘢，我哋就會嚟一個1刀流嘅。我哋咧由最內圍嗰度慢慢一路繞出去，即係450除4啦。咁第一段就係110幾啊，112，死唔記得咗。你當呢1、2、2、3、3、3、4、4、4咁咯。呢個 recipe 咧就多數都唔會失手嘅。唔好倒太多啦，因為而家哇要到位 ，you crazy！ 你嗰個沙律醬擠得令人好生氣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仲有5分鐘要出門口。嚟啊！咦？得㗎。嚟啦嚟啦！換咗件褸，驚俾2隻嘢搲爆件褸。我哋係一定要2隻一齊去打針嘅，因為咧如果一隻去咗，跟住然後翻到嚟咧，另外嗰隻咧聞到對方有啲怪味嘅話咧，佢哋就會打交。我哋專登安排喺今日係因為知道啊蝦仔學校本身都有活動啦，咁不如直接今日全日就去做呢啲人生瑣碎事。跟住然後翻屋企一陣之後咧，又要出去接小朋友。係。係啦，翻嚟啦！阿豆咧每次去完啲診所翻嚟之後咧，就會大膽啲嘅。健康嘅寶貝，佢話佢哋有靚模靚仔，體重係好啊！成日話我隻嘢肥，醫生話啱啊，佢個體重啱啊，佢好大隻，佢呢個體重差唔多啦。翻到屋企啦，第一件事就要做咩咧？洗衫，做着呢個灰姑娘嘅活動。啲細路仔啲衫咧，嗰啲袋一定要抄好清楚啦，因為佢哋成日會有啲奇異怪物喺入邊，仔啊、樹葉啊呢啲基本嘢啦。我而家係灰姑娘嘅 moment 啊，老公。頭先阿君啊同阿 May 啊話佢哋唔使做啊，好舒服啊，因為啊老公揾錢就得噶啦喎。點解我要去揾錢又要洗衫嘅？佢去廁所喎。其實我好 enjoy。
今晚飲合掌瓜湯。不過其實都係自己揀咧，係我自己中意做嘢啦。咁即係好似頭先我個 friend 阿君咁樣，咁佢如果佢同佢老公一齊出去做嘢，可能佢哋揾到嘅錢係絕對可以 afford 佢哋請人去幫手湊個細路仔，但係其實選擇咯。頭先同兩位媽媽喺度傾，其實佢哋都話係自己湊真係好辛苦，但係佢哋都覺得個好處就係咧，你自己親手湊咧，小朋友由細到大嘅習慣啊，好多嘢啊，都係由媽媽爸爸去幫佢建立啦。咁始終爸爸媽媽係最了解小朋友。我自己非常之覺得贏在起跑線嘅點咧，絕對係爸爸媽媽對小朋友 input 咗幾多嘅時間同心機，係你個人本體在唔係話我用幾多錢去俾佢學幾多嘢，同埋父母本身係一個乜嘢人咯？你成日都話我做唔到嘅嘢，我希望我細路仔做到啊！你嘅細路仔係一個獨立個體嚟嘅，你係唔應該將你自己想做嘅嘢夾硬噏俾佢。我希望佢有一個美好嘅將來，去美化咗呢件事。但係我覺得要教細路仔乜嘢咧？學嘢嘅技巧同埋學嘢嘅能力，你要令佢對呢個世界充滿好奇心。如果你一個人係好奇心大嘅話咧，你返學讀書咧，你係會覺得好開心。我自己係咁啦，因為我自己讀嘅科咧係我有興趣嘅科，所以我嚟到之後啦，我返學係好開心。其實我都係籌備緊呢個契機，就係想讀 master degree，因為我中意學嘢，而唔係我工作需要去揾錢，所以我想讀個 degree。我純粹就係覺得喺大學入邊學嘢嗰種交流嘅氣氛，同埋趁而家都仲可以人類接觸嘅話，我想快啲讀咗個學位先，因為我好驚之後所有嘢都 online，唔可以同人類溝通。煲啲湯先，阿 B 今晚佢哋嚟咧飲湯，一齊飲湯。得啦，係其實落咩都係睇屋企有咩啦，隨心啦。我最中意落啲呢啲煲湯嘅，甜到爆炸。老公 ，Do you want some love from me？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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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啲 love 唔係咁樣嘅，我幫你換咗個芒貼佢啊，不如呢個人，佢居然忍受到自己個芒貼咁樣 ，You are a psychopath。Let me change it for you。入邊咪得咯。其實而家只係3點幾啦，但係咧個天已經暗到要開個燈。即係咧我係焦慮症啦，即係咧當我發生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嘅好友們咧佢哋係超強嘅，佢哋除咗提供情緒價值之外咧，佢哋會係立刻行動幫我解決問題，用佢個 Amazon Prime 買咗10張芒貼俾我，去同我講以後唔使再因為啲咁樣嘅嘢好焦慮。但係我老公咧，佢就個芒貼爛咗死都唔換。我就喺佢側邊好焦慮 ，OK？ 所以我嘅考字係咩？買埋俾我。佢買埋俾我老公。佢話等你老婆唔使焦慮。點樣去判斷你身邊嘅人係咪你嘅好友，而唔係覺得你唔開心，但你唔好唔開心啦咁樣。I don't need this。到 Popo 佢又唔開心啊，或者發生啲咩嘅時候咧，我直接上網就 order 支 whisky 寄去佢屋企。飲。This is how we utilize the internet online shopping。chop 鏡頭都有照料到喎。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咧芒貼咧係點樣黐㗎？我介紹翻啦。我見過啦，上次咩掹撳拉跟住就謝。鬆夠認身，似唔似以前先達嗰啲？而家係咪仲有先達㗎？你暴露年紀喎！我點知啫？咩暴露年紀啫？我幾多歲大家都知㗎啦，做咩啫？咦？知唔知而家嗰啲科學家話30幾歲先係青春期咋？我即係人歲嘅時候啊，120歲你都仲見我拍緊 YouTube 啊！不過嗰陣時都唔知係咪 YouTube 啊？唔係啊，其實我應該唔會 quit YouTube 嘅，就算佢唔再係一份工作咧。即係好似你寫 journal 寫日記咁啫嘛，你唔會停噶嘛。我話知你有冇人睇，我中意做啊。我一開始就冇諗住要你睇嘅，我純粹拍嘅啫嘛。但係你要睇咗又要鬧，黐線。咁到後期揾唔到工啊嘛，跟住又發覺 YouTube 原來滿足自己快樂之外，亦都可以工作嘅喎。跟住啲人就開始話你商業化做嘢啊，大佬我平時食風咩？你覺得？好飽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如果咧我黐咗條毛喺入邊咧，你會唔會唔愛我？黐咗條毛喺入邊，你會冇嘢，但係嗰啲 app 有紅色點點 notification， 你有嘢，好奇怪。我真係有條毛，我驚你唔愛我。嚇，你知唔知啊？啲人成日話點樣毀一個婚姻咧，從來都唔係啲大嘢，唔係啲咩最大嘅事會毀個婚姻，就係從呢啲小事。你係咪話有條毛啊？冇啦，我邊有咁做啊？我而家換咗個眼鏡，我就嚟盲。
家我咪喺死亡頂光燈下邊，應該係咁樣應該冇事。而家又係我嘅灰姑娘 moment。我幾時先至可以成為惡毒嘅皇后啊？我從來冇諗過要做公主，我淨係想做嗰個惡毒嘅皇后。好，我好多嘢想分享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咧好多憤世嫉俗嘅嘢，即係人咧其實就有不斷咁樣進步同埋反省啦。我成日都唔明咧，即係有啲父母咧，即係其實我自己都同我個治療師去傾偈嘅時候啦，佢都有提到，其實有好多父母咧，佢哋都唔係會可以做到反省自己呢一件事啦，即係佢哋會好堅持佢哋自己嘅方法一定係啱。但係呢個世界其實冇絕對育兒方式㗎喎，就算啲育兒專家都成日同你講，佢哋自己都未必搞得掂佢哋啲細路仔，因為每一個人都係獨特㗎嘛，係咪先？反省呢樣嘢，我覺得好重要啦。吾日三省其身。你醒咗未？大家睇我片咧，好似睇一個人類點樣去成長一個真人 show 咁嘅感覺之外咧，更加係想睇到澳洲同埋香港嘅分別啦。有好多人對外國讀書、外國生活咧，都有一個佢哋自己既定嘅印象喺度啦。即係譬如澳洲係放養式㗎咁樣，雖然啦感覺上好似比小朋友嘅自由度會大啲啦，但係其實佢哋為小朋友建立嘅 system 同埋成長嘅架構咧，係有啲唔一樣，我覺得大家對放養式咧唔好有一個誤解，就話由佢奔放自由發揮咁樣就算啦。你奔放同自由咧係建基於你要幫呢個小朋友 build 咗一個 system 喺後邊，去做一個 foundation 去支撐住你嗰種自由奔放。而我雖然喺 academic 上邊啊，或者喺學嘢上邊啊，冇去逼我啲細路仔啦，但係咧好重視小朋友，無論係健康啦、情緒啦、學習嘅模式啦，我自己成長當中啦，好多嘅反思啦，我好深信一句説話咧，就係 system sets you free， 就係喺你不經意期間養成良好嘅習慣。我媽來啦，Hi， 係因為今日咧何生咧佢就要去打波，所以咧每逢何生打波嘅時候，我媽就嚟嘅。我屋企好似打仗咁樣，我而家就好俾心機咁樣去還原呢個戰場啦。咩好熱啊，好舒服啊！你識唔識㗎？你個人知唔知咩叫溫暖啊？你出去凍下先入嚟啦，唯有黐孖筋。一時咧就着短袖，然後一時一起身個山有雪。不過我哋做人嘅嘢要感恩，要知足。我哋呢啲仙氣嘅地方唔係個個人可以嚟吸嘅。我而家咧拍片咧唔理咯，講晒我要講嘅嘢。好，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，家常小便飯。我又係你哋最中意食菜啊，唔好淨係掛住食菜。呢個係真嘅。我幫你落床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嗰一日何生去湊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今日冇翻公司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去湊小朋友嘅時候咧，我就會揸車翻屋企，咁我就煮飯啦。咁應該多數喺何生接細路仔翻到嚟嗰一刻咧，就啱啱好煮好飯。我哋煮飯嘅時間大概有45分鐘。好啦，又沖完涼，食飯。食完飯而家陪我仔沖，即係佢自己沖嘅，但我要喺度望住佢 make sure 佢沖得好乾淨。我仔沖完涼咧，阿 B 就可以陪佢哋兩個玩一陣，咁俾我沖涼啦。跟住之後就會陪兩個小朋友瞓覺啦。咁我哋咧每一日瞓之前咧有一樣嘢一定要做嘅，就係我哋會 pillow talk 同埋會讀書講故仔3樣嘢。Pillow talk 咧就係我哋要傾翻嗰一日又發生啲咩事啊，開心唔開心嘅嘢啊，我哋都會一齊分享咯。即係唔係淨係佢哋分享俾我哋聽啦，即係我哋都會將我哋嘅嘢分享俾佢聽啦。係啦，咁如果有時嗰一日可能鬧過佢啊咁樣，咁我哋就會喺 Pillow talk 嘅時候去同佢傾翻呢件事咯。即係就其實今日點解會嬲啊？點解會鬧你啊？你有咩感受啊？即係會想大家都係一個放鬆啲嘅情況之下去入睡咯，將每一日嘅累積落嚟嘅情緒咧都清走咗先嚟嘅。呢個係我哋每一日非常之重要嘅環節嚟嘅。跳過嚟啊！你有冇跳過嚟？你越嚟越過分，你有冇跳過嚟啊？
得啦，唔係蘇又圈住你，唔係蘇我又要。佢今晚發惡夢，我擺去你屋企啊！好慘。你冇滴啲口水嘅喎，哇阿 B 真係會變㗎。點解你咁樣嘅你？你個頭做咩咁耶嘅？執完間屋又變成咁啦。咁樣唔係插緊牙啫你。要洗手。等陣先，未得，等阿妹插埋牙先。哎！拍個嘴先。瞓低。喺你個腦入面諗啦，好多隻羊，跟住咧你就數下有幾多隻，一隻綿羊，兩隻綿羊。好難啊呢個 game。呢個 game 好難咩？ 6、7、8、9、10。我見到呢個禮拜係咪都會陸續收到母親節嘅仲有聽日啫。真係大禮啊，係 glitter。啲人成日話母親節禮物要乜嘢？你俾我去個酒店房嗰度瞓24個鐘頭，你唔會㗎，冇人同我講嘢。你就想。其實最好依家我就係瞓覺嘅，但係咧冇懶隻。未做阿媽嘅時候咧，冇諗過 me time，me 什麼 time 就是什麼來的。但係原來呢樣嘢好勁，所以我睇周杰倫，我要去睇 J Chow 演唱會。你知唔知我成日都講咧，我係慶幸我活喺呢個有周杰倫同埋有海賊嘅時代。如果我人生冇周杰倫冇海賊，我唔知點算。我會剎車啦。俾呢個嘛〜